Hello，大家好。話說咧，近排想日本由自己去網購啦，即係好似之前 M 網嗰啲咁，可以自己去買啦。咁因為咧，之前買過咧，都個其他地方都係要加稅收啦，再加自己嗰啲國際運啊，什麼什麼嗰啲啦噶嘛。咁咧就諗住突發奇想自己去買下，因為突然間揾到個網可以去買。咁發現有呢樣嘢啦之後咧，我就開始咗網購啦。跟住之後咧，第一次就買咗10樣嘢翻嚟啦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即將開始而家我買啲咩啦？首先最多嘅就係一個咁樣嘅 postcard 啦。咁其實本身係冇諗過真係買咁多 postcard 嘅，為咧係為咗呢一款同呢一個嘅。咁眾所周知，東京迪士尼開咗個新園區，雖然都開咗好耐啦，而家都取消埋嗰個快證啦，係啦。但係咧，我就而家先買佢啲卡啦。咁佢之前有嗰個即係嗰架飛機係佢哋個樣嘅，跟住之後就整咗個活動咁樣。跟住呢一個就係佢哋嘅明信片啦。唔知點解個樣可以有咁大粒嘅。然後咧就有佢哋嘅卡啦，咁就係 Elsa and Anna 啦，跟住 Rapunzel 啦，然後仲有 Peter Pan 嘅。咁呢度 total 咧就係15張啦，但係每張嘅數量係唔一樣啦，4、6、5係啦。咁呢個係其一啦，其二咧係為咗佢哋兩張貼紙買嘅，因為我都未有。咁見到有呢啲咁稀奇嘅貼紙，我就入咗手啦，係啦。然後就買咗呢兩個咁，眾所周知，東京迪士尼海洋裏邊嘅 Duffy and Friends 嘅餐廳係非常之難訂嘅。然後你訂到嘅話咧，佢就會有個咁樣嘅小禮物回饋翻俾你啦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又見到，跟住為咗咩買？唔係呢兩個，而係為咗呢個其中一包買嘅。嘿，係啦，就係叫 Tony，佢係布嘅背墊嚟嘅，都幾靚係啦，所以我就買翻嚟咯。然後仲有一個好似係 Shelly May 嚟嘅，係啊 Shelly May 後邊就咁樣。好，跟住咧再為咗啲咩買咧？呢一個。我喺香港收呢個翻嚟好貴，好似80蚊先得一張特典，跟住而家咁樣收翻嚟啦，我唔記得幾錢，不過好似係平少少咁樣啦，因為仲有呢一個。咁如果再平少少嘅價格再加呢一個嘅話，其實我覺得好合理，係咪？呢一個香港唔記得買幾多呢個掛飾，我冇諗過到就係咁細個，成隻手掌都唔夠。OK。然後就係迪士尼貼紙啦，咁咧有兩款都係空白㗎，空白好難攞嘅，因為其實日本人佢係會畫埋樣俾你嘅，即係好似我之前去東京迪士尼嘅時候咧，佢係冇得攞空白紙啦，只可以就咁寫嘢嘅啫。咁而家多數會派呢一個嘅紀念日，Happy Birthday 就係呢款咯，跟住仲有個 Happy New Year 嘅一個賀卡仔啦，我係未有嘅咯，因為冇同人換到呢個。然後咧仲有買咗個 collection 卡嘅翻嚟啦，本身我係諗住去東迪佢自己買，結果係揾唔到啦，咁跟住索性咧我就見到呢度有咧出名啲，我就買翻嚟咯，都係唔貴嘅，好似大概500 yen。唔係喎，佢本身550 yen啦，所以佢好似600 yen 啊，sale 定價係。咁前面同後邊嗰張就係唔一樣噶啦，跟住再有張貼紙嘅，咁就係 for 呢啲樣咁樣咯，係啦，幾靚嘅，係啦。然後仲有貼紙都係呢一個 Halloween，我嘅印象中我好似係有嘅，不過我得張，咁所以咧又見到個價錢合理，我又買多啲翻嚟同大家換咁樣咯。然後仲有畢業貼紙啦，畢業貼紙係啦，我去嗰陣時咧就攞咗張啫，咁而家我見到佢價錢都係比較合理，所以我都買多啲翻嚟咁樣咯，同大家換都可以，即係同我換可以日本迪士尼貼紙嘅。然後咧我見到揾下咧揾香港迪士尼貼紙嘅舊版啦，跟住俾我見到呢一款我係之前有人同我講咗話換嘅，但係我等緊佢啦，跟住佢消失咗啦，唔知去咗邊啦，跟住失咗蹤咁。跟住之後就冇一件事啦，然後我就一直都冇呢張嘢啦，跟住而家有翻嚟，太好啦，我終於有啦。好，跟住後邊嗰啲係普通嘢嚟嘅。跟住仲有呢一款係2011年嘅 Easter 咯，我係未見過啦。跟住仲有呢一款啦，呢款係我係仲未冇人見，我係見都冇見過。跟住佢有，跟住我就係啦，又買咗翻嚟換。香港究竟幾時先再派翻貼紙？得好未？係啦，我好期待。跟住呢個係上海嘅，咁貼紙係其次啦，為咗呢4個掛牌買嘅，因為我就好似冇嘅印象中係。咁我覺得今次個購物經驗都幾好啦，第一次自己去即係日本嘅二手市場買啦，咁唔係話好貴嘅，但係每次買咧都會有一個手續費啦，好似200 yen 左右，或者睇你嗰個價格係幾多咁樣咯，同埋喺邊一個二手網站度買咁樣咯。然後感覺上佢都幾好嘅，因為佢有得俾你揀好多唔同嘅郵遞服務。咁我揀咗一個係比較平少少，但係又有快捷少少嘅，即係平均嚟講係 OK 嘅，又唔係去到最貴咁樣所以都 OK 嘅。雖然我本身諗住佢好慢啦，因為佢隔咗好耐都唔即係成個流程你等到你啦，跟住之後你再合單咧都要3日啦，合完單跟住。合單3日嘛，咁呢個時間你已經俾咗錢，跟住之後佢再去倉庫拎嘢都要過多幾日，然後寄過嚟嘅日子好似係10日內啦嚇。咁如果齋計佢寄出嗰下咧，其實快嘅，我好似11號寄開始寄啦，跟住今日係14號已經到㗎，但係咧我係喺5號嘅時候合單嘅，咁呢樣嘢係比較慢啲嘅，咁但係都明嘅，因為喺外國啊嘛，同埋唔係喺香港嘅，又唔係用淘寶，唔係順豐，即係唔係菜快遞嗰啲冇咁快係正常嘅，係咁所以又要報關嗰啲啦，咁預咗佢會等得耐嘅，所以我見佢咁耐，其實我都諗住，可能成個月後先會收到啊咁樣啦，跟住結果今日放工翻嚟佢同我講收咗，所以我就可以拍到啲片俾大家睇啦，咁希望大家會喜歡啦，咁我可能會喺下邊留言寫翻嗰個網站啦，但係真係唔係廣告嚟，係我自己第一次嘅經驗啦，就係咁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我之後再拍啦。咁可能大家咪知道東京迪士尼海洋而家係20週年，咁咧就係20週年嗰個 Duffy and Friends 嗰個正方形嘅貼紙，咁我就想要嘅，跟住我就諗住我今次收到貨之後先落單嘅，跟住結果係無端端今日收到貨，咁所以我又落咗單啦。咁到時可能再開箱俾大家睇啦。咁就冇好似嗰陣拆箱嗰啲噶啦，因為我通常都會就咁拆開晒數晒所有量係啱嘅，我先拍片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可能會再同學歌王嗰段片一齊出，咁都未定嘅，咁就視乎佢哋嘅嚟到嘅時間啦，就係咁，拜拜。